今日咧就路過葵涌啊，呢個高方道11號。話呢度咧就喺正咧，你哋成日嚟嘅籃球場同埋足球場波地嘅對面，隔離咧泰星車仔麵就喺嗰度啦，好多好嘢食嘅。咁竟然開咗間精品店，乜都有喎。首先咧內有凍飲嘅關係咧，我就衝咗入去啦。呢度仲有咧可以幫你做代購啦，好多拼多多啦、防水袋啊、環保袋啊，好抵喎，拼價錢啊！10零蚊，哇！大佬仲平過日本嗰啲12蚊店，超多得意嘢賣。你睇下呢個梳士球好得意啊，係咪啊？10零蚊有啦。跟住轉入嚟咧，仲有啲日常百貨嘅電線啦、USB， 哇！一開4啊，哇超抵喎，19蚊條喎。跟住嗰邊咧仲有旅行用頸枕，哇！學生最中意玩嘅波啊，最辛苦。要幾錢？9蚊就有啦。仲有啲好嘢食，海蜇絲都係9蚊咋，真係要嚟啊！趁佢新開張，呢個獅頭婆好好人㗎。睇住咁多先。